早晨，歡迎你再次返到嚟 PC Prime Model。今次會帶大家離開一下香港，離開一下亞洲，去到美國內華達州嘅拉斯維加斯。一直以嚟，我以為拉斯維加斯除咗賭場之外就乜嘢都冇。喺 Google Search 完之後，竟然發覺係有幾間模型鋪嘅。不過拉斯維加斯嘅模型鋪全部都好早收工，基本上90%喺我收工之前就已經收咗工啦。咁啱俾我查到有一間模型鋪每逢星期五都會營業到晚上9點鐘，咁我就當然要嚟睇下到底美國嘅模型鋪係點噶啦。眼前呢間就係我由賭城大道坐咗2嚿半水的士過嚟，喺唐人街附近嘅 Downtown Hobby Night。一打開門，收銀處後邊就係一堆四驅車配件，2個油架，一堆薯片同芝士波，係冇工具嘅。你冇聽錯，我冇講錯，證明喺內華達州嘅模型人心目中，芝士波係比剪鉗重要嘅。喺收銀處嘅另一面係一個好大嘅四驅車 pit room， 睇 pit room 嘅 size 就知道呢度大家係幾咁熱衷玩四驅車噶啦。再行入多少少就見到一條都算比較大嘅四驅車賽道，好多朋友不停出入咁試車，為咗每個星期五晚，即係我拍片當晚嘅比賽試緊 setting。喺條 track 嘅另一面有2間房，就係放模型嘅貨架啦。第一排貨架入邊入到去就見到一排排嘅四驅車，擰轉後邊竟然有香港搶到黐肺嘅爆旋婆婆，不過啲婆婆都唔平，稅後都要差唔多成200蚊港幣。如果你好恨玩婆婆或者好心急俾婆婆玩嘅，都可以飛嚟 Vegas 掃晒佢哋返屋企，盡情盡早咁享受婆婆所帶俾你嘅快感。喺婆婆後邊嘅係幾位售屋嘅女女，得幾盒嘅阿媽哥，少量嘅 Pokemon， 都係得幾盒嘅索斯機械獸，仲有恐龍骨同死貨戰機，極少量嘅戰車同車，跟住就係3盒 Marcos， 幾款 Kilolo。拿安、孖蕉、波雷爾，幾隻30ms 嘅妹妹，同埋款式都算比較多嘅30ms。跟住再行入去少少，就去到 Gunpla 嘅貨架啦。一入到去喺眼前嘅就係一盒 PGU New Gundam。到底喺美國買一盒 PGU 要幾錢呢？就係699.95美金，加8.375% 嘅稅，總共係758.57美金，即係大約5946蚊港幣。大部分 MGHG 嘅價錢都係香港大約2到2.5倍，偶然都可能會揾到啲30蚊樓下嘅 HG， 不過就真係唔算多啦。開初我諗住喺呢啲冇乜人玩模型嘅地方睇下有冇啲咩特別款、稀有款，但係 sorry， 我真係諗多咗。跟住喺後面嘅都係一堆熟口熟面嘅 MG、FM、HG 咁。全場唯一我覺得最特別嘅，都算係呢2隻香港要喺 PP 先撳得到，呢度任買嘅死神同雙龍啦。之後都係一堆提唔起食肉嘅標輝同 G-Class， 最估唔到嘅就係呢度嘅 G-Class 同香港係同價嘅，都係20蚊，不過係美金。呢間喺美國網友口中號稱比較多 Gunpla 嘅 Downtown Hobby Night， 就係咁就行完啦。最後俾大家睇下美國嘅四驅車水平到底係如何嘅啦。作為香港嘅模型玩家，其實我哋已經非常之幸福。不論模型鋪嘅數量、密度、貨量、種類同價錢，我哋嘅模型鋪接近每區都有，選擇豐富之餘，價錢亦相當公道。當然，你可以不停埋怨香港啲模型鋪賣得貴嘅就話佢哋係炒狗，賣得平嘅就話佢哋清死貨。但係其實你只需要望遠少少，我哋喺模型鋪可以買到嘅物品、種類、價錢，都已經比好多嘅地方優勝。希望大家都可以珍惜你身邊每一間艱苦拼搏、努力求生嘅模型小店，因為少咗你嘅實際支持，香港就好快好有可能得返2-3個品牌嘅模型連鎖店。到底呢件係好事定唔好事，就交俾各位自己諗啦。最後衷心感謝各位收睇呢次連件都冇剪一粒出嚟嘅模型節目。
歡迎各位都留言講下你對香港模型鋪嘅睇法，或者外國有啲咩特別嘅模型鋪都可以留言講下。仲有記得 share 埋俾你啲成日要等到3選先買嘅豬朋狗友啊！最後啦，為咗拍今次呢條片，大話都坐咗成5、9歲的士，麻煩各位大佬俾下面讀下個手指公，未訂閱 PC Prime 嘅就記得免費訂閱啦。咁我哋下次有緣再見，拜。Engines are cold. The tales of the heroes have all been told. Now there's only the black and the cold and the deep. The promises that the universe couldn't keep. Watching it end. Nothing we can do. The air is so heavy. So quiet, so cold.